大家好，又係阿威，今日咧就唔同大家睇珀麗灣啦。今日我哋衝出珀麗灣就睇掃管笏嘅海和山。點解今日過嚟呢？因為發展商開咗兩個示範單位，咁就係9號屋同10號屋，咁兩個都係別墅嘅單位。其實點解過嚟睇呢？因為呢喺新界區呢，其實別墅嘅洋房呢已經係接近零供應㗎啦。咁發展商啱啱都開咗價，意向價呢大約18,000至19,000，真係買一間少一間㗎啦。你依家身處嘅就係9號屋，咁係屬於4房雙套嘅大單位，連一個大花園。聽發展商講呢，我哋地下嘅樓底呢係入到一個雙層巴士，咁誇張㗎。寬闊嘅陽台，你中意做咩都得啊！BBQ、燒烤、擺張茶几喺度坐都幾超㗎。再上1樓嘅單位呢，有3間房，全部都係大嘅落地玻璃。望一望呢，其實佢嘅用料都真係做得好好。再上到2樓呢，就係一間大套房嚟嘅。另外呢，住得呢啲 house 呢，都預咗你會揸幾架車㗎啦。咁放心，海和山呢買呢啲別墅呢係有3個車位認購權嘅。咁另外呢，發展商都提供一個超值嘅車位價錢。咁如果想知道大約嘅價錢呢， PM 我再話俾你聽。都睇到呢度咯，俾個 like 我啦，順便追蹤埋我。咁日後有啲咩新嘅屋苑介紹，咁你都可以馬上收到。如果睇完呢個別墅單位呢，都覺得要花錢裝修，覺得好麻煩嘅話，唔緊要，發展商呢仲有間10號屋係有裝修嘅，係用咗7位數字嘅奢華裝修。咁記住讚好同埋收藏，咁我哋下一條片就介紹啦。